首先佢啲臘腸咧係有酒香味嘅，有冷氣機啦。學生哥18樓都同你硬到啦，8樓你叫老人家硬真係攞命。觀眾早晨，而家朝頭早8點鐘都未夠，我所在位置係昌崗地鐵站啊。咁啊呢度咧呢個站咧比較有趣，係廣州地鐵啊，因為廣州咧分海珠區同埋非海珠區，河南嘅地鐵第一條咧有轉線嘅站嚟嘅。咁啊講明咧呢度係一個大站，咁附近有啲咩咧？譬如話醫院啦、大醫院啦。應該要廣醫院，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同埋仲有美術學院啦。咁至於我今日嚟做咩咧，就梗係咁早，梗係食早餐啦。咁喺附近咧有一個好出名嘅食早餐嘅地方嘅。咁其實都嚟過幾次㗎啦，不過通常都係下午咯。而家嚟食早餐，記住昌崗地鐵站 C 出口咁就得㗎啦。昌崗站咧係我經常向大家推薦華夏大酒店同埋廣州南站中間一個地方。咁如果你要去廣州南站，幾乎避唔開就係昌崗站嘅，即係呢度啦嚇。咁當然啦，你可能係坐車經過嘅啫。食早餐嘅地方咧喺對面馬路，我自己都搞錯咗，應該係 C2 出口會方便啲嘅。咁當然啦，你喺前邊行啊，或者呢邊再過多次馬路都冇乜問題嘅。我哋喺前邊嗰度過去。咁個古仔俾大家聽啊，上一次我咪去香港嘅，咁啊坐高鐵啦，廣州南站坐高鐵啦。當時咧，我一出咗門口，我發現我帶漏咗啲嘢。咁我就嘗試去喺路上揾，因為當日咧我係好早起身嘅，好早出門口嘅時間綽綽有餘。咁咧就喺呢度附近重新出個站，然之後揾咗一輪，咁啊買唔到啦嚇。呢個唔係重點，重點係咧，我就後來揾完之後就再坐打車啊，的車啊，過去廣州南站。咁啊，大家估下喺呢度嘅廣州南站啊，正常情況下係收幾錢咧？朝頭早咁當時，如果我冇記錯，因為佢行咗高速公路嘅，行咗一小段，應該東新高速，好快嘅，10零分鐘就到嘅啦。大概係用咗50蚊度，係咁啊！大家都知道，心中有數哦。如果我唔想坐地鐵啦，其實地鐵係方便好多，我認為嚇。咁但係你可以選擇，有得選擇最好噶嘛。唔想坐地鐵，我要坐打的車去。咁嘅話咧，大概係50蚊度。於面前呢度咧就係美術學院咧，哇！嗰度有隻貓好靚喎，咁靚嘅貓係流浪貓，冇理由嘅。嗰隻貓有人嘅。我要食早餐嘅地方咧，就喺呢度過去啦。哇，好多舊屋喎，但係又有星巴克喎，就係呢度啦。咁啊，唔係嗰間啊嚇，嗰間都好，但係唔係要食嗰間。咁啊，順賢小食店就係呢度嘅。咁啊，朝頭早冇食雞蛋仔啊，食糯米飯啊。有冇得食先？有啦，我都見到啦，呢度。我又買到我早餐，咁呢個咧係糯米飯嚟嘅，然之後咧要咗一杯豆漿，咁呢度咧加埋呢個啊嚇，總共係10蚊咯，幾靚啲豆，嗰度糯米飯，糯米飯咧係好多功夫嘅，佢呢度淨係收8蚊，咁大碗喎，如果你多幾個人嚟咧，其實係可以叫大份啲 share 嚟食咯，有臘腸啦。有蝦米啦，有花生啦，呢個應該係臘味嚟嘅，我估。大家中唔中意食糯米飯咧？以前喺喜義路有一間嘅，做咗好多年嘅，都起碼20年之前已經係冇做嘅。咁而家咧喺市區咧，仲會賣糯米飯嘅鋪頭其實並不多，呢度係其中一間。有得賣，不單止，仲要其實煮得好好食。首先佢啲臘腸咧，係有酒香味嘅，然之後咧，佢咧功夫夠多啊，做得好啊，因為糯米飯唔係好似米咁容易炒嘅。
不停攪拌，不停攪拌，不停喺唔同嘅時段擺啲配料落去，務求做到令到你每一啖，就算食唔到啲配料，都可以食到唔同配料嘅香味。佢係做得到，最濃味嘅一定就係臘腸㗎啦。咁然之後蝦米咧，仲有唔知啲蝦米用得好靚啊！佢唔係嗰啲得個殼嗰種咧，佢唔係。咁啊，仲有恰如其分嗰啲臘味嘅香味咧。臘味咧係有一種好特殊嘅香味，或者叫煙燻味。有人唔喜歡，有人喜歡，我就唔算非常喜歡嘅。佢啱啱好，同埋仲有個糯米咧，佢唔算話好黏口嗰種嘅，即係你梗係會黐住嘅，但係唔係話好似全部搭埋一齊嗰啲又係唔好食嘅。有少少咬口，少少，但係咧又唔會令到你不停咬，不停咬，好似咬緊香口膠咁。真係幾好。咁再加埋啲炸花生粒，花生係硬嘅，炸過嘅。咁其實餐廳咧都係冇裝修咧，冇環境咧，但係有招牌嘅，就係咁坐住喺度食咯。食飽啊，嗰啲垃圾咧就喺後邊有個垃圾桶，咁咪掟落去咁咪得㗎啦。哇！如果中意食葱咧，呢度就滿足啦。我係中意嘅，同埋佢哋係冇落芫茜嘅，因為芫茜啲味太過霸道，有可能再加上臘腸先。咁佢哋呢度嘅早餐除咗糯米飯以外咧，飲品咧就係呢個，又或者要粥。咁因為始終唔係話大店啊，咁啊所以咧佢冇辦法，佢只能用膠兜嘅。咁如果你喜歡，你可以自己帶啲餐具過嚟打包帶走啊。咁啊，老闆娘都幾好傾嘅啦。好老實講喺社交媒體，其實早1-2年佢已經係開始火爆，因為我認為咧疫情咧係重新將廣州嗰啲餐飲啲格局咧洗過，有啲咧係會越做越好嘅，有啲咧就點都冇辦法堅持得到落去，有啲咧係真係已經變差，但係咧靠老闆經驗啊，或者各種原因啦資金啊咁啊又冇斷裂啊，各種原因咧就堅持得到落去。咁啊呢一度咧就係屬於嗰種咩咧？喺疫情之前其實唔算話勁旺，又或者好出名嗰種，但係疫情咧反而搞旺咗，因為幾個原因。我認為第一個咧，好似佢有呢種咁樣半戶外坐咗喺度食咧，其實唔使室內咧，就算法例冇好嚴苛嘅規定都好啦，食嗰個都放心啲啊，唔使室內，好驚啊嗰陣。第二，佢有得外賣嘅，而且大部分都係外賣帶走。嗱，好似咁樣打包份帶走，翻去公司食，咁啊安心啲咯。我話，因為嗰陣唔知搞幾耐啊嘛。大家有冇翻過嚟飲呢啲豆漿？呢個已經算貴啦，貴過去趁墟一個 double 啊。不過講緊咧都係2蚊，去趁墟咧就1蚊。咁呢個小食店咧就唔同話我哋平時去開嗰啲老字號啊，咩珍珍啊、西華路嗰啲咧，因為遊客越嚟越多咧，其實本地街坊就已經唔係太喜歡嘅。其實味道冇問題，咁但係順營呢度咧就仲未去到嗰個 level，就爭啲啲咁多。因為我成日都講啊，最好食嘅餐廳其實就嗰種叫冇以前咁好，佢仲爭少少就到呢個 level 嘅。呢度食住糯米飯，咁啊豆漿，都可以。同埋佢有豆腐花賣。咁另外咧喺社交媒體度咧，即係小紅書咧，咁就會好火爆，好多人趨之若鶩，但係咧當然亦都有啲唔同嘅聲音，譬如話佢會話老闆娘態度不是太好啊。今天還好，好客氣。可能晏啲做得好攰，會心急啲啦。仲有一件事情係咁嘅，其實咧呢度啊係近曉港地鐵站啊多過近昌崗站啊。如果講行路啊，不過
通常咧我哋係懶得再轉多次地鐵嘅啫，因為我係2號線過嚟嘅。咁如果大家係要去廣州南站咁，其實曉港過嚟咧都好近嘅。曉港有咩？曉港公園，繼續往北就係江南西，往南就已經係廣州南站嘅，好方便啊！如果要去廣州南站嘅話咧，揸車26分鐘。我嗰日可能太早啊，冇乜塞車。咁如果係坐巴士嘅話，喺呢度去到咧就半個鐘頭咯，係啊，幾方便。當日我去到廣州南站，冇拍攝俾大家睇，其實好方便。一出到嚟睇住個 number 已經知道自己喺邊度入站，咁然之後入去咗拍身份證，直接入得到嘅，幾好。我繼續，佢哋咧因為朝頭早好火爆，附近翻工嘅啦，學生啦都有嘅。豬紅湯都好好嘅，不過我嚟朝頭早嘅豬紅湯，同埋朝頭早有冇豬紅湯咧？我唔記得啦。其實呢啲咧就係廣州嘅早餐店嘅形式，即係嗰種快快脆脆買咗就行嗰種咯。咁呢間係算做得比較好嘅，有啲係可以做得好差嘅，因為求快求平啊嘛。咁佢哋又會有油炸鬼，有粥咧，有餃子啦，餃子係煎好嘅，就唔係現煎嘅。咁啊，仲有啲炒麵啊，各種都有嘅。咁啊，咁咪行過又食一兜咁樣，好開心。喺呢度附近咧，因為有美術學院啊。我成日都認為美術學院嗰啲同學仔咧，應該係喺廣州讀得大學嗰啲咧，係會比較高收入嘅，即係可支配嘅錢比較多，因為佢畫畫啊嘛，係咪？有好多 freelance 要可以接得到噶嘛。咁所以咧佢哋不是太喜歡住喺學校裏邊。我總是咁認為咧，就會喺附近租屋咯，唔使租好遠嘅。而且大家都知道咧，有時候藝術創作呢啲嘢咧，即係你可能係要好花時間噶嘛。呢度咧就叫做細江路，大細個細，好好記嘅啫。喺呢度都係有屋租嘅。呢啲係一房一廳嘅又有啦。美術學院對面細間又有啦，咁有張床咯，有冷氣機啦，呢樣最緊要，有水啦，洗手間啦。咁唔排除有啲可能洗手間係公用嘅，有熱水器啦。好似左邊呢個咁，都會有不少人咧投資呢啲屋㗎，好似大家面前見到呢啲咁樣。咁最平細江東區都係155萬，係咪？咁上邊嘅135萬。咁佢有幾個原因嘅。第一個咧就為咗細路仔讀書，因為呢度咧省級昌江東路小學係一間唔錯嘅學校嚟嘅。咁然之後小朋友入咗學啦，咁佢唔喺度住㗎，嗰啲人就為咗讀書嘅啫。咁劏出去嚟租俾人住咯。一個月執翻幾多算幾多？呢啲通常咧，我認為都係租2000蚊一個月到啫。好似呢個房咁樣2室1廳，我估佢最多租到2間嘅啫。我估甚至乎得1間。佢哋係會因為呢啲屋咧，佢係有房產證啊嘛，佢唔係公寓，咁佢可以喺裏邊煮食各種嘅。學生又負擔得起嘅前提之下咧，業主又達到佢願望，就係可以將個屋租出去，每個月有錢收咁咯。小朋友又讀到書，至於租屋嗰啲嘢，我諗各位觀眾都唔關心㗎啦冇理由你喺海外翻到嚟呢度租呢一種屋嘅。講下酒店價格咧，其實都講過幾次㗎啦。呢邊嘅價格咧唔算太離譜嘅。首先咧，你係會揾到好多公寓啦。咁公寓咧價錢梗係平啦。佢寫明係公寓啊，係咪？因為啲同學仔可能嚟考試啊，咁佢哋都住翻啲公寓咯。咁有啲係酒店嘅，我推薦嘅係我咧就推薦呢一個柏麗酒店，277蚊。其實應該好多香港觀眾都唔陌生嘅。呢度係有中旅巴士翻香港嘅。你可以選擇有得揀係最好嘅，因為或者係達標國際。咁呢度上邊咧好靚嘅呢棟樓，行少少就係昌江地鐵站上蓋。咁然之後咧，大概係民宿嚟嘅。住之前海外觀眾一定要確認一下，因為公寓咧未必住得到嘅。咁但係咧查唔到就冇事咯。再遠啲
華海賓館呢個咧就好老牌嘅，好舊嘅。咁而且咧，佢以前咧就海軍嘅，咁而家就應該轉咗型啦，賣咗俾私人啦嚇，319蚊咁都可以啊嚇。見翻呢隻貓咪添，上次都見過佢喺度拗緊痕咧，就係細江路啦，我係會咁叫呢度嘅。又或者如果講大名就叫昌江咯。喺前邊往右轉咧都係有市場嘅，因為我唔去市場嘅，又冇嘢買，四圍帶大家行下。我哋去曉港嗰邊行緊呢度咧，其實已經係昌江東路嚟㗎啦。咁喺前邊咧，如果你一路去，前邊呢個位置其實去到番禺嘅。咁當然啦，如果係揸車都仲需要好長時間。但係如果你話要去廣州南站咧，其實係就行呢條路㗎啦。咁但係如果右邊嗰度上橋咧，其實過翻去越秀區嘅，即係過翻去河北㗎咁嘅咯。海珠區咧，我哋拎起嗰啲舊屋嗰邊啊，即係同福東路啊、同福路嗰啲咧，如果講係遊客比較喜歡嘅，有好多小食店咧，其實反而喺翻曉港又或者昌江呢邊㗎。咁啊，既會有近江南西有好多嗰啲辣菜啦，又可能會有陶陶居啦，西油地鐵站上嚟就有C2出口。咁如果一路去到曉港咧，前邊咧都仲有幾間小食店好出名嘅。不過而家朝頭早可能未開門住。而家翻嚟廣州，好多地方去過咯喎，想再深入啲，好似我咁咧，又去下荃灣啊，又去下大窩口咧，其實咧〜呢度都係一個唔錯選擇。北京路啊、上下九嗰啲固之然肯定係要去啦，慢慢品味。咁但係咧，我認為啊，昌江、曉港呢邊咧都係可以排得比較前嘅。即係你話嗰啲都好似去得幾多咯喎，想換下口味喎，咁啊可以選擇嚟呢度嘅。只要行咗幾步咧，呢度已經係曉港地鐵站嚟㗎啦。呢度咧曉港西馬路，咁裏邊咧都係一片一片嘅住宅區嚟嘅。咁以前我講以前仲係國企分宿舍嗰陣咧，呢度咧郵電嗰啲職工啊喺度住得比較多。到路口咧，大家匆匆忙忙趕住翻工啊，咁啊轉右咁啊過翻去南泰嗰邊咯，上橋就過翻去河北咯，好方便嘅喎。咧如果喺廣州就係越秀嗰邊咧，荔灣嗰邊咧，咁啊大路就有康王路啦，即係條路好闊嘅。咁但係嚟到海珠區咧，就不得不提呢個昌江路喎，經常都會塞車啦，同埋都幾多居民區喺附近嘅。同翻到去荔灣一樣啊，都係要修路嘅。你睇下修路，又係修路。之前咧早幾集去到番禺都係啊，佢一修路咧就會塞車。呢度都係可能未到嗰個時候。步行咗一陣啦，嚟到呢度啦。咁咧，呢度係曉港地鐵站 D 出口，呢個8號線，同埋8號線只有8號線。咁去得到邊咧？陳家祠咯，係啊，呢一路坐車就去得到翻去陳家祠嘅，好方便嘅。咁啊，大家有機會真係可以過嚟呢度試下，又或者一德路唔係8號線嘅咩上下九步行街啊嗰啲，所以大家如果翻到嚟，就算你未必喺呢邊住酒店都好，咁你係可以譬如話海珠廣場咁，你坐到去先頭昌江，然之後再坐一個站就嚟得到呢度嘅，好方便。可惜老城區嘅地鐵站咧就要步行落去咯。推薦有咩美食啦？首先第一個呢個我並不是太推薦，因為疫情嘅時候同老婆嚟食過一次，因為疫情嗰陣咧冇嘢食啊，有得食啊已經好開心，但係佢係唔會令你開心，我都唔怕講，其實真係都甚至乎喺我心目中要揀幾間我哋拍過啲片啊，哎呀唔推薦嘅呢個係其中一個啦就爭少少就可以用難食嚟形容嘅，唔知點解嘅。第二個咧睇唔睇到前邊飛機嗱，香港觀眾咧就覺得唔興香嘅車，即係周圍都有啦。喺香港，我意思係或者澳門都係嘅。咁但係喺呢度咧，喺廣州咧就唔一樣啦嚇。佢哋嗰啲格仔餅啊，尤其格仔餅，我係最中意嘅。即係如果要喺廣州能夠食得到有香港嘅味道嘅咧，就只有佢嘅啦。啲料好重手嘅，好 heavy 嘅，但係好食咯。
同埋用料足啊，因為咧廣州老闆自己經營嘅，佢就唔會話偷工減料啊，嗰啲雞蛋啊嗰啲全部做到好足嘅。咁啊，朝頭早係1點鐘開門咯，係啊，而家都未開工，咁啊朝頭早就賣下早餐咯。食過一次啦，真係幾好嘅，不過就唔係好就腳，就唔係我哋經常會出沒嘅地方咁啊，所以冇過嚟嘅啫。大家有機會翻嚟試下，試下佢究竟同香港嘅對比係點啦。朝頭早賣早餐，呢度咧居民區啊，又係呢種咧好舊嘅，可能冇電梯嘅，咁上邊咧仲係會有防盜網嘅，大概係80年代、90年代落成嘅，咁啊呢啲屋咯，咁啊正如先頭所講，好多可能會係以前嗰啲郵電子弟啊、嗰啲職工啊嗰啲宿舍嚟嘅。咁啊有啲係仲舊啲添，嗱睇住左邊呢度啊，似唔似我哋翻到去沙縣市場咧，見到嗰啲舊屋啊？呢啲可能60年代落成，70年代都未至於，可能係建國之後就落成啊。嗰啲風格咧，好似蘇聯式嗰啲屋咁樣，就有好多車停住喺度咯。咁廣州係俾嘅喎，因為點解咧？可能笪地係佢哋自己嘅，咁所以係允許，冇辦法。度咧亦都係新進一個比較年輕人喜歡嚟嘅地方啊，因為咧西華路又話好多網紅店，太遠坐地鐵又唔方便，咁啊呢度咧甚至乎你話係雙地鐵都唔出奇啊嚇。但係如果要嚟感受嗰種年輕人吃喝玩樂嗰啲氣氛咧，就唔好咁早嚟啊！朝頭早咧係嚟食早餐嘅啫。呢度地鐵站口，我唔識㗎，我即係講俾大家聽嘅。喺呢度咧係好多嗰啲布匹啊，嗰啲批發市場嘅，咁佢哋可以做得到咩咧？首先你係可以，譬如話你有間屋，我要整窗簾，咁點辦咧？呢度就可以幫得到你啦。平，總之就係、是、咁。你話嗰啲手工係咪好好咧？其實如果純手工計咧，佢做得幾好嘅，因為做得多啊嘛，係咪？咁但係啲款咧就可能係手舊啲啦嚇，因為始終咧同機器做係唔同嘅，機器擺落去個 program 嗰度咁就出嚟嘅啦。呢啲咧就純手工，但平咯。有啲老城區行下，雖然唔會有話嗰啲舊街舊巷嘅味道，咁但係咧就呢啲都係建國之後落成嗰啲屋嚟㗎啦。即係大概以前咧，我哋廣州人會話係寧要河北就一張床都唔要，河南一間房咧就係呢度，就係呢啲地方嘅。依家就梗係唔係啦，你試下俾間我啊！車位我都要啊！啲屋咧就真係舊咗啲，係咪？真舊咗啲，呢啲舊到係連加裝電梯都冇做，因為佢加裝電梯都要有一定標準嘅。佢唔係話，哎呀，我加裝上去夠高啦，呢啲都未夠高，加裝都冇乜用嘅啫。面前呢啲咁嘅仲舊。咁啊！但係咧樓下咧就係做咩咧？就係做嗰啲衫啊、車衫嗰啲嘅，睇唔睇到？買塊布，咁然之後車衫咯。即係我真係唔識。其實咧，好多人嚟到廣州咧，就專門嚟呢度買衫嘅。佢會有好多貨尾集中喺呢度㗎。咁因為賣衫咧係咁嘅，賺頭蝕尾嘅啫。頭嗰幾件咧賺得你好深㗎，後邊斷咗碼咧就真係會蝕住嚟賣㗎。咁啲貨尾咪全部集中晒喺呢度，咁啊識嘅咪嚟呢度揀咯，有啲啱自己嗰啲尺碼咁啊，可以喺度揀到不少好嘢。佢唔係嗰啲二手㗎嚇，因為啲屋太舊咧，可能有啲都未有天然氣啊或者煤氣、石油氣入戶啊，仲要賣呢一啲瓶裝嘅石油氣，越嚟越少啊，市區唔俾啊。仲有間學校，呢個係設計學院，唔知咩，但係門口整到好靚，好似呢啲咁畫晒畫咁嘅。近美術學院咧，附近咧嗰啲壁畫都靚啲嘅，大把學生上過嚟一試身手啦。呢邊就全部都係賣啲布匹嘅生意啦，只不過人哋未開門咁解嘅啫，好旺啊！去到人哋開工啊，尤其星期六日嗰啲週末嗰啲咧，全部啲布擺晒出嚟咧，就係曉港又或者昌江東呢邊嘅印象咧，
屋係舊嘅，冇乜太多新嘅屋。然之後咧有好多賣布匹㗎啦，同埋少量小食，以及係美術學院咯，設計咯。以前咧廣州咧係有好多工業嘅，而家慢慢遷走咗，無論重工業也好，輕工業也好。譬如話西華路其實以前係一啲特殊嘅鋼材，即係佢唔係好大嘅，唔係話嗰啲要攞架大貨櫃先運到，係輕型嘅鋼材嗰啲廠啊，又或者佢衍生出好多，譬如電筒廠啊、電纜廠啊呢啲。至於我屋企樓下咧，其實咧就係做鋁契嘅，係啊。咁後來咧就慢慢啲廠啊要遷咗，一唔係就我哋會一個詞啊叫關停並轉，即係咩意思咧？即係做唔落啲生意就冇鬼做啦，一係就俾就賣鬼咗佢，一係咧就合併咁啊，等啲人退休咁就算啦。咁又或者轉型咯，係啊。咁呢邊都係嘅，以前係正如我先頭所講係嗰啲郵政嗰啲嚟嘅，咁喺後邊仲有一個好大嘅嗰啲郵局喺後邊啊，嗰啲，因為佢郵局咧佢係要有轉發，即係譬如話啲嘢啲郵件喺外地運到嚟，要擺低喺度，跟住再轉發出去，分落去每個區咁啊嘛，咁啊梗係揾啲地方大嘅地方嚟擺㗎啦。咁但係而家咧似乎唔係太適合喺呢度，全部都係舊屋，幾舊啲屋。冇地產商開發得到，大家知唔知點解啊？先唔好講錢啊，錢到位就一定得嘅，而係咧佢哋可能有好多產權啊、唔明晰啊，佢又唔似係西關嗰啲咁，佢可能會係佢哋以前嗰啲宿舍唔賣得，係咪？咁咪變成咁咯。其實如果你話住呢啲真係不是太好住，呢啲又可以佢用嚟拍鬼片都得㗎。但係上邊又確實仲有人住㗎喎。咁樓下又有啲早餐檔咁咯，咁啊有個小社區院花園仔喺裏邊，都幾舒服嘅，就係舊啲嗰啲屋。呢度仲食腸粉添，細鳳拉腸，好似好出名嘅喎。至於隔離咧又有啲畫咧，嗰啲美術生喺度畫畫，曉講。肯定係唔會少得到嘅咖啡店，呢度都會有啦。對住炭屋佢叫做，爭啲讀錯字添。有一段好長時間冇嚟過呢邊，有好多鋪頭都唔同咗。人氣又唔會話變差，又或者變好，因為佢又冇乜話有啲新產業嚟到。乜住都係嗰啲老街坊啊，又喺度讀書。一家幾代咁樣，你係要佢搬咩？似乎又冇乜必要啦嚇。呢啲就係廣州老社區嘅感覺。我覺得前面仲有檔腸粉檔都好出名嘅，仲有嘢飲，大運酸檔，檸茶10蚊嘅。呢個係貓咪酒店，冇錯係嘅。盧老師係啊，貓咪酒店。呢度咧係唔會有城中村嘅，咁再遠啲去到穗寶鄉咧就係城中村啦。咁嗰邊咧就有產業啦，就旺好多，不過咧都係外來人口居多咯。即係唔係嗰種喺度會諗住扎根幾十年嗰種，不是嘅，不是嘅。咁同埋佢哋基本上都唔會租呢啲屋㗎啦。我講下附近樓價，我先頭不停喺度講話以前呢度係啲宿舍，我係咪冇講錯先？譬如好似呢啲咁樣樣，呢個係我呢個公寓嚟㗎啦，下邊呢個先至係屋嚟㗎嚇，34,000蚊一平方米啊，唔使咁貴啩。17,000啫嘛，我知點解啦，因為佢運咗呢個公寓落嚟嘅，咁一溝淡咪17,000咯，呢個價錢唔啱。對面電信大廈係咪又係電信先？都要200幾萬啊，哇，都唔平喎，咁係雙地鐵喎。
再嚟仲有西馬路小區啦，呢個平啲啦，23000急145萬，都係50平方米嘅。哇！而家廣州嘅樓價咁硬淨嘅咧嚇，不過可能到到交易嗰陣就唔係呢個價啦。細江東路小區，即係先頭我哋睇過話有出租嗰度咯，90幾萬，呢個就好舊嘅，呢個係高層8層，意味住咧應該冇電梯，行路上去8樓。呢啲咧出租俾啲學生哥就最好啦，學生哥18樓都同佢贏到嘅，8樓你叫老人家贏真係攞命。咁啊，附近樓價基本上都係咁嘅。有啲新啲嘅38000啦，呢啲小區啊27000啦。呢個係會唔會有電梯？都係冇電梯嘅。好耐之前，以前啱開始嘅時候咧，開始咗無奈啦，咁啊同老婆過嚟叫做八下睇下人哋呢邊嘅樓價係幾錢。當時咧都問過有電梯咧，大多數咧都要即係新家裝嗰種啊，35000一平方米。然之後咧冇電梯就未至於到先頭嗰啲咁舊啊嚇，都要3萬。咁而家平咗少少，好處就係大多數都係廣州人喺度住咯，曉港中馬路度有不少好學校啊，其中一個就對面呢間啊，都算幾好噶啦，應該冇記錯97中，唔知而家有冇俾人合併咗啦啊？呢度仲有租盤啊，一方雅居，啱先睇咪要38000一平方米嘅，呢度租緊4800蚊。咁大家就知道大概嗰個價位喺度邊。呢度好多租盤啊，下邊全部都係2000零蚊，有啲係3500都係有嘅。我大概都係呢個價錢啦。大家睇唔睇到啊？215萬至300萬之間，可以租到4800到3500之間咯，係啊。咁啊當然你要同業主傾㗎啦嚇。呢個就基本上係廣州嗰啲租樓嘅價格嚟，冇一個電信嚇，成條街都係啊，嗰啲電信公司啊，中國電信呢度係。至於對面冇錯啦，仲係廣州市第97中學。以前有個朋友都喺度讀書，好爛啲成績，我都已經唔好得去邊，佢仲衰。跟住鏡頭一直往前行咧，就可以翻去曉港地鐵站嘅，咁我會行翻去嗰邊啦。咁啊嚟到而家已經係差唔多9點鐘啦，好多街坊啊出嚟買餸，因為帶小朋友翻學嘅該就都翻齊啦。咁啊該飲完茶飲完啦，該食完早餐食完啦。不過咧呢邊啊，感覺上咧好少飲茶嘅地方，唔知大家發唔發現嘅？即係行咗咁耐，未見到有嗰啲老茶樓啊，咩6折啊、5折啊，見唔到喎嚇。咁佢哋啲阿叔叔去邊度食早餐飲茶咧？可能佢哋唔飲咯，只能咁理解。當外地人咧嚟到廣州住咧，佢係為咗小朋友讀書㗎，即係小朋友讀書係一個好緊要嘅一個環節嚟嘅。講個古仔啊，琴日我哋咪去Sam's Club 嗰度買嘢，買完之後咧有個哥哥推向我哋 sell 信用卡啊，咁嗰個老婆又話：喂，搞張啦，冇所謂啊！我話搞啊，咁啊搞完之後咧，咪同嗰個哥哥傾偈啊。咁嗱，首先講清楚先，喺內地咧做信用卡推廣咧，其實唔係一件可以揾到好高昂收入嘅職業嚟㗎嚇，但係會比較輕鬆。咁咧嗰個哥哥咧，我哋又問佢：你喺邊度嚟咁吹水傾下偈啊？佢話我喺茂名嗰邊過嚟㗎，男嘅，咁後生嘅，但係佢咧就話我以前咧喺深圳讀書㗎。深圳大學㗎，咁深圳大學都唔差嘅喎。即係雖然唔係話人哋點解要即係睇低人哋，你深圳大學讀書嚟呢度先有信用卡，唔係咁嘅意思。各有前因莫羨人嚇。咁但係咧，佢又講咗一點好大嘅理由出嚟，就係其實佢係為咗小朋友讀書，因為佢見到我身份證上面寫越秀區嘅，咁佢係為咗小朋友讀書而可以講唔知算唔算叫屈就啦嚇，我唔知啊嚇。唔知用得呢個字啱唔啱？喺嗰度 sell 信用卡咯。
係啊，咁佢話深圳咧太急啦，而且咧就算揾到錢都好啦，都冇辦法置得到業㗎啦。咁與其係咁，不如翻嚟越秀區。咁當然會唔會人哋太太係越秀區人，我唔知啊嚇。又或者佢太太係佢屋企又已經喺越秀區置咗業，我係唔知嘅。咁但係咧講明一樣嘢就係佢係為咗小朋友讀書啊，先至喺越秀區。咁越秀區嘅資源當然好啦，其實整個廣州咧都係唔差嗰啲教育資源、醫療咧、教育咧呢兩樣嘢咧，係深圳仲要花好多時間先追得上。尤其係比較基礎嘅教育咧，即係小學啦，簡單啲嚟講就深圳同廣州比都仲有啲距離。甚至乎再講遠啲，大學都好啦。嗱，我哋啱啱行過啦，係咪有美術學院？其實深圳係冇嘅。咁又或者係一啲醫科學院啦，深圳都仲好啲醫科學院，因為近香港同埋因為嗰度好多潮汕人嘅，係咪？佢哋讀醫好叻嘅。咁啊，甚至乎可能係有啲理工嘅學院啦，深圳即使有，都係要靠香港上去嘅啫。咁啊，醫療更加唔使講嘅，因為醫療咧係要講個醫生咧見得到幾多案例嚟提高個水平㗎。如果冇案例咧，其實嗰個病例臨床經驗，我哋會叫做其實係唔會太好。深圳咧啲人咧咁後生，冇乜人去睇醫生，冇乜臨床經驗嘅啫。同廣州唔同啊，醫生一坐低講兩句，醫生知道佢咩事嘅。咁啊檢查都要檢查啊，但其實成個方案已經出咗，因為佢見得太多。咁啊呢個咧就係我對深圳同廣州嘅理解咯。因為之前咧有觀眾咧就講有一集咧講到深圳同廣州嗰個亞運會嘅時候，咁就話好似唔係好中意深圳喎。咁確實係有啲嘢大家要分工明細噶嘛。你唔係乜嘢都想食噶嘛，係嘛？嚟到呢度又見到有啲高樓啦，呢個叫粵安花園，幾舒服喺入邊。又有小區管理，有保安叔叔，又唔使驚啲電雞飛嚟飛去，老嘅嫩嘅喺裏邊玩，幾好啊！前邊好似仲有市場嘅，市場我唔去嘅。對面有啲文具鋪各種啦，雲吞麵店，你喺深圳想食個雲吞麵，其實都不是太容易嘅。亦都會有香港觀眾喺我頻道後邊留言，佢話上深圳你估平啊？如果喺港島區上去一次使成100蚊，你話北區嗰啲過去咁都方便嘅。長者搭車又唔使錢，各種。同埋深圳咧有樣嘢做得好，廣州呢個係真嘅，係咩咧？佢係不論你是不是深圳人都好，只要達到某個年齡咧就可以減免㗎啦。試過一次同阿爸阿媽去到深圳都係，其實係可以揸住身份證就要求減免，都冇做到。廣州就唔同嘅，亦都有好多觀眾問，究竟廣州長者坐地鐵有冇減免啊？唔好意思啊，冇，一定要本地居民先至有嘅啫，外地是沒有的。似啲叔叔講，你唔知道佢有冇本地戶籍嘅。如果係冇嘅咧，就算租屋都唔得啦。廣州係咁嘅，肇慶咁你係置咗業就得㗎啦啩。咁我哋喺廣州置咗業都得嘅。不過其實嚟到東橋南呢邊咧，又更近嗰啲布匹市場啊，佢就係嗰啲人中大嗰啲咧，因為好近㗎啦。咁咧繼續往前行咧，就翻去曉港地鐵站嘅，我會去翻嗰個方向。呢度咧大路見得到更多㗎喎。啲屋冇咁舊咯，大家睇下對面呢啲，大概我估應該係90年代左右落成啦。見啦，聽見東曉南呢3個字咧，就即係完全唔知道喺邊，覺得有一個好偏遠嘅地方。如果係要坐車嚟咧，仲要上網慢慢睇，攞本書出嚟揭下，究竟喺邊度轉線咧？唔識㗎。依家咧就方便，無論係地鐵又好啦，甚至乎自己揸車打車啦，話連5號車都嚟到呢度添。原來一路去到瀝滘。大家以前有冇坐過5號車？呢邊咧就外地人會稍為多翻少少啦。咁唔似先頭裏邊嗰啲舊社區咧，佢哋可能係喺度住咗3代人嗰啲，呢啲咧就外地車牌會多啲咯，電雞會更加隨處放咯。有啲拉鏈嘅鋪頭
即係你做衫你要有拉鏈㗎嘛。咁佢係廠家嚟嘅。呢度又有個輕紡城喎，即係賣布匹啦嗰啲地方咯。但係似乎生意一般啲嘅，咁啊係呢度唔係核心區域，去到中大路都行唔到啊！呢度起碼早仲行得到路嘅嚇，同埋條路唔算好繁忙咯。係咧就日日落雨啦，今日咧就終於停雨啦。琴日中午都係有落雨嘅，咁咧今日應該就可以啦，唔係喎，佢話仲有55分鐘又落小雨。而家氣温都唔算太辛苦啊，25攝氏度。咁接落嚟咧，下星期我計劃咧，其實大家睇緊影片嘅時候咧，我可能會外遊，因為點解咧？因為點解早排唔出去落雨？因為落雨咧好怕一啲比較基礎建設冇咁好嘅地方咧，佢可能會有啲因為受雨水嘅影響啊，唔知會出現啲咩問題噶嘛。我話早幾日大家唔知有冇睇新聞啦，亦都有觀眾關心我，就話我因為好多觀眾都知道我阿爸阿媽喺肇慶住啊嚇，咁啊好關心係真嘅，就話肇慶水浸究竟影唔影響啊？其實咁嘅肇慶係一個好大嘅城市嚟㗎，喺廣東省內有好多唔願意管嗰啲城市都掟晒俾肇慶管啊。其實咧水浸嗰度叫懷集啊，好鬼遠嘅。咁咧差唔多咧喺呢度去到我阿爸阿媽屋企嘅路程，就係我阿爸阿媽住嗰度，再去嗰個懷集。差唔多係咁上下，大家可以想像喺度揸車都要成個鐘，應該就冇咩影響。而且咧，通常呢啲會被水浸的城市咧，都係為咗保住大城市嘅。有啲佢可能係故意令到佢水浸，有啲可能唔係啦嚇。咁但係佢其實住嘅人唔係好多，都係縣城嗰度浸咗少少，同埋下邊嗰啲村嗰啲咯。咁你話係咪好嚴重咧？個個都唔想發生，但係其實廣東處理呢一種問題，已經係好有辦法㗎啦嚇。咁唔需要擔心啦，至於我爸媽更加冇問題。咁接落嚟，我可能會往東邊行，有機會嘅話咧，因為個女未放假，睇情況咧，又或者係6月底出發，6月最尾嗰幾日，又或者係7月初，咁到時再算啦嚇。甚至乎可能揸車會去到福建都唔出奇啊。不過咧，仲有段時間，大家有冇想睇嘅地方咧？話俾我聽，咁我可能第一站先去潮州或汕頭，咁第二朝再揸車去咁咯，幾好玩啊嚇！好啦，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我都係時候翻去啦嚇，費事又落雨啊！下集見，拜拜。咁啊，雨水開始慢慢減少咧，呢啲我朝頭早自己一個人出去食早餐啲影片咧，應該係會減少嘅，即係叫做咩都試下，咩都食過嘅啫。下集見，拜拜。但係如果有咩你哋想睇嘅，話俾我聽，我會盡量會同你拍攝嘅。拜拜。前邊咧就係地鐵站。